Hello 各位 traders，呢張同埋呢一張圖有冇好似你張圖呢？或者你喺度等緊 MACD 嘅黃金交叉，或者係 RSI 嘅有冇超賣或者超買？你開咁多指標，你以為自己喺度疊緊 buff 啊？多 buff 就會贏，但係其實 traders 係從來唔會預測市場，預測市場聽日升定係跌，呢啲係賭徒先會做嘅事。我哋只會睇地圖，而呢一張地圖叫做 Market Structure 市場結構。今日我會分享下基本嘅市場結構，等你有一個初步嘅認知，點樣去睇市場嘅結構。首先我哋由最基本嘅開始，大家都知道一個升勢係由 higher highs 同 higher lows 去組成嘅，而一個跌勢就係調翻轉由 lower lows 同 lower highs 組成。聽落係咪好簡單呢？教科書都係咁講噶啦。但當你打開真實嘅圖表，真實嘅圖表就係咁樣。新手最大嘅死因就係將圖表裏面每一個細節都以為係結構嘅改變。兩支陽燭就想買升，一支陰燭就想買跌，結果你就喺呢個 range 裏面俾人打到左一巴右一巴咁樣。要贏，首先要有上帝視角，我哋要學識乜嘢係 swing structure， 乜嘢係 internal structure。首先你要揾到一個 swing high and swing low， 而 swing structure 前面一定會有一個 break lock structure， 而當價格收市突破咗前邊一個高位，我哋先會確定呢一段係 swing structure。而邊個位係一個有效嘅 swing low呢？唔係隨便揾一個低位，佢就係一個有效嘅 swing low， 而係創造出 swing high 就係一個有效嘅 swing low， 即係呢一個點，同時佢都係一個 strong low， 而 swing high 就係一個 weak high， 我哋係會期待被打破嘅。調翻轉就係一個跌勢嘅結構。So swing structure 中間其實都會有好多內部結構 internal structure， 而 internal structure 入面又有 micro structure， 不過呢個扯得太遠啦，我哋之後有機會再講。我自己係會用日線圖、周線圖或者4小時圖去確認翻一個 swing high and swing low。留意係確認，唔係預測。一日未有確認出現，市場都可以隨時破新高或者破新低嘅。黃金就係一個好例子，一兩日就升到5000啦。如果你喺呢度估頂或者估底嘅話，將會死得好慘。去到呢度，你可能有個問題，咁 swing high 呢？又話隨時會破高，咁我點知道佢係一個 swing high 呢？就係出現一個 change of character， 製造咗一個 lower low and lower high。當佢出現嘅時候，我哋就知道價格，我哋就知道依家價格可能會回調。新手嚟講，我建議可以謹慎少少嘅，就係出現兩個 high high 同 high lows 嚟確定個轉勢，而我自己會配合其他信號去確定呢一個就係回調嘅階段。而喺回調完成之後，會期待價格繼續翻前邊呢一段嘅趨勢，而 strong low 係唔會期待被打破嘅。啱啱講到 change of character， 即係原本由升勢轉為跌勢嘅嗰一個 moment 之後，一定要跟一個 lower low 或者 higher low， 睇下你原本嗰個係跌勢定升勢啦。一般都會用起 internal structure 嚟確認個轉勢嘅。真實例子，由左到右睇呢個市場，睇到呢度會有一個 break lock structure，swing high and swing low， 好明顯就係呢一段，一直維持住 lower low、lower high 咁樣行嘅。之後我哋會見到一個 internal break lock structure， 確定呢一個係一個 internal 嘅 downtrend。而呢度係 internal swing high and swing low， 所以我哋會期待價格繼續向下。再向右邊睇，見到出現一個 lower high， 但失敗再做一個 lower low， 反而做咗一個 high low， 所以呢一個係一個 internal change of character。再加上我哋唔會期待 strong low 被打破，即係價格有可能喺呢度做一個反轉，繼續翻前面嘅升勢。然後我哋見到價格繼續向上，做埋一個 internal 嘅 break lock structure， 所以我會期待價格回調到呢一個位置繼續向上。睇到呢度，我想停一停，俾3秒時間大家思考下呢一段趨勢會繼續向上定係繼續向下呢？又符唔符合我哋嘅啱啱講嘅 definition 呢？而支持佢嘅理由係啲咩呢？ OK， 3秒結束，呢個係一個回調。呢一個回調喺呢度會有反應，你見到佢嘗試向上突破，
要確定佢係回調結束，我哋會想見到一個 internal change of character 出現嚟確認佢係回調結束，但係佢冇做到一個 high， 所以未可以確定佢回調結束。答案係繼續向下。如果我哋 zoom in 去到 M30 圖嚟睇，可以睇得更加仔細。如果呢一度係一個 swing， 我哋亦都見到一個 change of character， 但係我哋要留意，價格做咗一個 change of character 之後，力量好明顯減弱咗，反而喺之後做咗另外一個 change of character， 緊隨其後亦都打破埋 strong low。當然跌嘅原因仲有其他啦，例如 supply and demand、liquidity 之類，我哋下次再講。最後總結一下，我會先用日線圖、週線圖或者係4小時圖去確認呢一個趨勢。留意我係話確認，唔係預測。一日未有確認，即係一個 structure 或者 change of character 出現，市場都可以隨時破新高或者破新低。我哋唔係估頂或者估底，我哋係順應市場作出反應，做一個 price action 嘅 traders。今日開始試下唔好再預測市場，用另外一個角度去睇呢個市場，用一個個理由去支持自己嘅想法。留言 BOS， 我係唔會 send 一個交易策略俾你嘅，但你可以俾我知道你有睇緊呢條片，中意我嘅分享記得 like and subscribe，follow 埋我嘅 IG Facts， 我係海底交易員，下次見大家，拜拜。